17樓以上一定要用8+8。10樓以上、15樓以上一定要攞到10+10，去到20樓以上一定要攞12+12。好大氣。即係如果我唔話你知，我呢套房係幾大面積，好多人認為係咪去到100幾200方啊？你可以揾老蕭免費驗樓收樓出 VR 圖出平面圖啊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江文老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小亮哥啊。小亮哥。今日我哋唔錄中澳啦，咁我哋今日邊度？佳景康城啊。落佳景康城，點解要錄翻佳景康城？佳景康城咧，依家係目前係臨近收樓噶，差唔多臨近收樓差唔多啊！臨近收樓。最快我記得係有1-2棟係10月份收樓啦，10月份收樓，有可能9月底都可以收噶啦嚇。反正佢依家對外宣佈咧，應該就係10月啊，10月份，佢有2棟咧就係到年底12月份咯。咁依間咧就係好多客戶都買到佳景康城嘅，就係有大3房有細3房。點解講個大3房細3房咧？就有咩分別？有啲89方，有啲105方，105方同89方嘅格局一樣嘅。格局係基本係一模一樣。一模一樣就係嗰個廳啊、房啊。廳係基本一樣嘅，主人房咧會大啲。佢主人房大啲，因為主人房佢仲有衣櫃噶嘛，係贈送噶嘛。咁喺89方佢有冇衣櫃贈送？好似係89方咧都有一個衣櫃贈送嘅。係有啊，係開發商送嘅。但係呢個衣櫃咧就唔係7字形嘅，唔係 L 型嘅。唔係 L 型，係直型嘅。105方嗰隻咧就係7字形嘅。7字形嘅。哦，今日就今日我哋錄嗰集咧就係100幾方。105方。105方嘅。有個大衣櫃送啦。即係好似個衣帽間咁嘅。係啊，衣帽間㗎。我係覺得佳景啊，正常嚟講係裝修可以人人都認可企嘅，唔使點裝嘅。質量啊，各方面啊都做得夠靚啊。佢係靚啲，起碼嗰啲窗啊嗰啲嘢用到震口嘅 YKK 嘅。或者基本你每個業主睇過咧，都係認同個質量嘅，個質地都係幾靚嘅。咁換句話嚟講，可唔可以咁講？咁如果佳景企最新嗰期4期啊，咁如果係無批賣嘅情況下，佢肯定賣唔到起價喎，佢一定要裝修埋。你無批咧，佢係咁樣嘅，因為佳景咧好多啲香港、澳門啲朋友啊過嚟買啊，咁有啲過嚟啊想冇咁多時間㗎嘛，跟嗰啲裝修嗰啲嘢，你如果係買間毛坯，再從毛坯開始裝修嘅話，咁佢就好花時間，好煩啦咁樣。係，即係好似即係佢佳景呢個樓盤咧，佢係即係諗到人哋諗到想要嘅嘢。係啊，主打主推佢就係話幫人哋諗晒啦，裝修就以最好嘅，反正以佢嘅成本係最好嚟裝，咁裝出嚟。你基本係你收樓之後咧，你唔使話點拆嘅，未改下可以嘅，唔需要話重新話鏟晒啊、重裝啊嗰啲。咁喺佳景咧就係好少嘅。就係所以咧買得佳景呢啲樓咧，佢係好少話全部鏟晒再裝嘅，好少好少。幾乎好少。幾乎好少。除非你話特殊要求啦。除非你嗰啲特殊要求咧就冇得講啦，特殊要求咧就係我唔中意你咁快發生交付，我就要鏟晒佢咯。但係佢有個問題咧，就係買得佳景嘅，佢都係諗住可以喎，買咗就係住㗎，佢唔係就係買啲家私家電本入住就算啦。佢又唔係買嚟改㗎，如果買嚟改可能佢要諗其他盤㗎啦。係呢個事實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咗咁多，都係從呢個弧形圖開始講起啦。咁大家都見到點解嗰啲個弧形圖有1、2、3、4、5個叉叉咧？呢5個叉叉咧就代表唔係承重牆啊，係可以剝嘅，係可以敲嘅插到佢可以剝嘅啊。就係所以嘅情況下咧，如果買到佳景呢個105方咪189方嗰種咧，如果我係2個人住，咪或者係2公婆住，咁我可以將呢個房。即係客房同主人房敲咗佢，篤咗佢，咁咧又可以搞到有個衣帽間啦，又可以搞到主人房啦。衣帽間即係如果房就比較大啲。比較大啲啊，咪或者情況下咧，咁我可以將呢個衣帽間都可以搞成衣帽間，將呢個客房咧見到未？可以啊，因為呢個房間咧，佢係相對嚟講係細啲嘅。就係所以都可以搞衣帽間。就係所以一定要留多間房。
咁好比有親戚朋友過嚟，你接待下、招待下，俾佢坐一住1蚊2蚊，感受下呢邊個坦洲嘅文化。一般咧，你買得3房，你最少都要露個2房出嚟嘅，改最多改一個嘅啫。改你3房改成單房一個房嘅話，咁就太大啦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哋都係好簡單啊！入嚟咧，佢呢度係廚房門嚟嘅話，佢係有個趟門啊，係我記得有個趟門，係可以拆嘅。咁咧正常嚟講，有好多客戶咧買到街景呢個積100幾方個105方個積咧89方個積咧，都會諗住咁呢個廚房過道啊入嚟好窄，就會敲到佢插到佢做一個開放式，咁會唔會咁空間咁大咧？見仁見智。咁我哋依家呢版圖咧係設計出嚟咧係冇拆廚房嘅，係嘛？依家係冇拆廚房，冇拆廚房嘅。因為街景交付標準呢個廚房咧，你包括89方同埋嗰隻100幾方嗰隻廚房，差唔多幾乎咁大嘅。係，因為佢擺冰箱位咧係窄啲嘅。如果係中意煮嘢啊，平時中意翻嚟呢邊中意煮嘢食啊，中意整啲菜啊或者咁樣，佢就好多人都有個諗法就係剝咗嘅。係剝咗嘅做。如果你話開放式唔經常煮飯咧，咁就冇必要剝啦。係，因為佢廚房裝到都好靚嘅。廚房真係好靚嘅，因為頭先我開波都講街景嘅裝修佢係真係用足料嘅。但咧見仁見智啊，有啲見到咧就唔中意個 idea 咧，我覺得佢唔係幾好。有啲我中意嘅 idea，覺得都唔使 book 啦，係嘛？其實 book 到都唔錯嘅，book 到嘅空間大好多。廚房就係咁樣咯，即係有啲人就中意話我中意嘅廚房大啲喎，咁我煮嘢啊，平時喺度啊，咁我舒適啲啊。咪係咯，嗱，其實呢個戶型比較傳統嘅，一落嚟廚房、餐廳、客廳呢個第一間房，呢個廁所，第一個廁所公圍，第二間房，呢個主人房咧連埋一個廁所嘅，就係屬於一個套間嚟嘅，就係屬於比較傳統化。一落嚟咧就可以直對到嗰個陽台嗰度。咁陽台嘅情況下咧，咁如果有啲客上封窗，唔封窗，但講到封窗一定要記得，5樓以下你可以用5+5、6+6玻璃冇所謂，10樓以上。去到10樓、7樓以上一定要用8+8，10樓以上、15樓以上一定要攞到10+10，去到20樓以上一定要攞12+12。呢啲唔係講笑啊，呢啲係講真，從安全嘅角度從質量嘅角度，同埋你要封窗係真係要安全化嘅，唔係真係立亂求其裝個5+5、6+6上去，真係唔安全。嗰啲就係一個安全嘅標準啦，係啊。真係起碼你坐喺大陸呢邊。好多颱風啊！大家知，在廣東呢邊好多颱風啊。室內整差啲都唔怕，係你出外咧，你唔單止影響你自己，仲要影響人哋，係嘛？安全好大喎！一個窗講冇整咁薄，一吹落嚟跌落嚟，點算好？係啊，所以記得安全隱患，記得下5樓以下5+5、6+6冇所謂，7樓以上7樓到10樓8+8冇所謂，10樓到15樓用10+10冇所謂，15樓以上。一定要用12+12厚嘅玻璃，雙層玻璃一定要超白。點解超白玻璃？超白透光度會光啲，會清晰啲，同埋韌度會好啲佢柔軟性會強韌啲就係所以咁。咁呢個戶型咧，大家都知比較好傳統咁我哋再去到呢個 VR 圖嗰度講解下啦。嗱，呢個 櫃圖我哋再切換個廳個鼻大家睇下客廳啦嗱。客廳呢個位置，你有冇見到一排櫃過嘅？好大喎呢個櫃呢一排廳咧，你入門感覺嗰個位好長嘅。即係鞋櫃、餐邊櫃、電視櫃。係啊。係嘛？係咪餐廳嘅電視櫃？其實係咁做係唔錯嘅。佢一排整體咯，即係比較整體啲啊。例如好似你呢個位望過去咁樣，係咪？咁你一入門個位就係首先就係鞋櫃啦，常規化啦，入門鞋櫃。有啲掛鈎啊、掛衣服啊嗰啲，咁再入嚟咧就係一樣係一個隱藏式嘅鞋櫃，即係全部係關門嘅，即係放得比較多啊。因為考慮到呢個位置一入嚟咧佢係嗰個飯廳噶嘛咁你飯廳咧，咁你呢個鞋櫃咧，佢會超出少少嘅，點啊？比呢個牆啊，依家比呢個牆會超出少少。超出少少。因為佢。
呢一套咧係個業主要求，專登要求佢話個鞋櫃要整大啲，因為佢鞋多，有幾個人，佢一個人有30對鞋，唔係鞋多啊嘛，係啊鞋多，鞋多，即係嗰啲係睇個人要求啦。跟住再過嚟咧就係個餐邊櫃啊餐邊櫃啦，你睇呢個餐邊櫃都有啲特色嘅，記唔記得老師？肯定有特色嗱，呢個餐邊櫃有特色，第一個咧嗱，佢啲門板咧，佢設計咧係啲格柵板嘅。門板係用格柵板做嘅咩？我哋係啊，格柵板，即係格柵門板，上下咧係撈空咗嘅。撈空係啊，上下呢度係撈空嘅，呢度撈空嘅。咁個台面咧，佢延伸少少出嚟噶嘛，呢度係縮入去噶嘛。咁顯到個效果咧，會整體啲，立體感啦，立體啲啦，立體啲啦，立體。咁你企呢度咧就唔會話壓迫啦，係好似呢度沖杯咖啡飲啊，佢就唔會感覺個櫃會頂住呢個眼嘅視覺呢度係咪？會比較舒服嘅。跟住兩邊咧到電視櫃咧就係一個玻璃櫃啦，兩邊都係一個玻璃櫃啦，玻璃櫃就係裝飾啊，放啲酒啊、飾品啊都可以啊。嗱，跟住再嚟咧就係電視櫃啦，電視櫃咧就係一個大嘅電視背景牆，加埋啲護位嘅嘛，我哋都圓弧邊位咯，我哋設計基本都會用翻啲圓弧設計啊，圓弧設計，跟住加翻啲燈光，會將個成個佈局嗰個燈光嘅效果啊，整體出嚟嘅效果係靚好多嘅。有啲人問話，我哋加個圓弧使唔使好多錢啊？加個圓弧好多錢嘅，但係咧你整體出嚟嘅效果係相差好多嘅，唔同啊，個感覺唔同。你知唔知啊？我一見到呢個 VR 圖啊，佢一睇過咧鞋櫃、餐邊櫃、電視，一睇過咧啲顯示比較空間感、大氣，比較大氣啊，大氣啊，因為你諗下一排咁嘅櫃連睇過嚟嘅，你有啲好大戶型先有咁長嘅廳俾你做幅咁長嘅背景牆。咁即係意思，我哋花少錢做大事咯，幫業主咯，你入門係嘛？花少錢放大事咯。你個廳嗰度望住拍個視頻。俾朋友睇，你都唔知你係住105嘅，你係以為你係住300方嘅房嘅，係咪啊？你睇，咁你餐廳呢度都搞到個圓弧，係啊，都搞到個圓弧，因為嗰個係嗰個角位啊嘛，個角位。護牆板都做咗，加咗個圓弧，跟住加護牆板、格柵啊、燈光嘅效果啊，係嘛？反正你成間屋嘅軟裝搭配咧，燈光係比較重要嘅，即係點綴下咯，你唔點綴下都唔得嘅。嗱，就我哋睇下廚房，我哋廚房未睇。嗱，廚房咧就係延伸開發聲企呢個台係有嘅，係到呢邊喎，我記得喎。唔係嘅，都係咁樣嘅。都係咁啊，然後係我哋加咗個高櫃嘅啫。我哋同佢加到個高櫃，放呢個烤箱啊、洗碟換機啊。本身佢呢個位置咧，漏個位咧就係放一個雙門冰箱嚟嘅。咁佢依家放單門咯。依家佢就只能放單門，就多咗個烤爐啊，同埋洗碗機啊。洗碗機放埋一齊。呢度啊放嗰啲零零散散雜物咯。係啦。咁佢呢度炒菜洗盤咯，係嘛？切啦，炒菜洗盤咯。佢仲有個露台嘅咩？哦，係嘅，就有個露台嘅。係啊，個露台。露台出邊咧都係有一個櫃嘅，一個洗手櫃嘅。露台咪在呢度咯，呢度係嘛？呢邊咧就係啊，呢邊一個露台，就出邊咧就係簡單單即係放個洗衣機咯。出邊就如果係唔剝嘅情況下咧，就係咁樣。如果係可以剝嘅咧，就將嗰啲門拆咗佢。將個台面延伸出嚟，咁個廚房咧就又會大翻好多。即係全部延伸出嚟，再將個洗衣機藏喺下面做一排櫃。係啦，即係置頂俾佢咯。係啦，咁樣就靚啲，咁樣整體效果靚啲。係靚啲。嗱，呢個廚房咧係開發商做嘅，係冇改動嘅。其實都係覺得係好 OK 嘅，就係屬於空間細啲。但你如果唔 book 呢埲牆啊，就係我打呢埲牆俾你睇下。咁如果你唔 book 呢埲牆咧，就係延伸開發聲個廚房啦。延伸開發聲個廚房。咁你 book 到咧就可以空間會大啲，再加中露台係咪咁講？個空間會大啲咯。嗱，好似呢個位咁樣。咁你係如果呢度 book 咗，
就將個冰箱咧就唔係放嗰度噶啦，就褪翻入陽台，靠陽台嗰邊。靠陽台位。佢唔係剝晒，係剝半咁樣啦，剝半，跟住呢邊咧就留個位，跟住再拉個中島台出嚟。咁樣個效果都幾靚嘅。拉中島台出嚟。哦，拉中島台出嚟。OK 啦。嗱，我哋再睇下呢個客廳。呢客廳我哋佈局咧就係開發商嘅佈局，我哋同你加到沙發啊、背景牆啊咁嘅。窗咧就係冇風窗啊，我哋窗係冇風窗啊，你睇。呢一套咧就係原有幾乎係冇得變動嘅，即係硬裝係幾乎唔變動嘅。硬裝幾乎就唔變動，就係窗唔封嘅，就係企呢度係搞排櫃啊。即係企呢度咧放個拖把啊、掃把，呢度嘅放嗰啲啊其他雜物啊，嗰啲放嗰啲其他嘢啊，掃地機械人啊，上面有排櫃啊，即係比較好簡潔性咯。簡潔性咯，反正呢套咧就係主打就係唔喐。就係做櫃啊，唔喐嗰個做櫃啊，係嘛？就係軟裝入場得啦。咁樣咧，你嗰個交付個日期咧就會縮短啦。咁呢度可能10到20日就可以完工交付噶啦。20日內啦。係啊，20內可以。20日內記得係20日就可以交付俾你啦。係啦。20日可以交付俾你啊，我哋裝下。咁好似比如有啲朋友話，我想睇下後期嗰啲要改造嗰啲方案啊，咁我哋下一期再分享。係啊，我哋下一期都會拍出一個係個廚房揼咗嘅。揼咗，跟住啲陽台啊，照風嘅嗰啲。照風嘅。即係我哋會有一個係原封不動嘅。同埋有一個係有微改動嘅。係有微調啊。嗱，我哋再入嚟係呢間客房啊！呢間客房我哋都幫你搞到嗰個衣櫃咯。衣櫃，然後企呢個角位咧，依家我哋全部係同你搞鹽湖角位，就唔係直角噶，唔要直角噶。因為你鹽湖咧，咁你唔會揩碰好痛，咁你直角一揩碰咧好痛嘅。因為點講咧？你呢個位置你入門係咪啊？咁你有個尖角喺度，咁入嚟個感覺係唔舒服啊嘛。係啊。你搞個圓角咧，咁你入嚟咧。佢個人嘅感覺就會舒服好多嘅，係咯。呢個客房可以放到係米幾床啊？米2。而家呢度係放米2嘅。一個米2床。放米2床。你有冇感覺呢客房有啲細嗬？佢呢個咧就係你冇露過，比如你冇露過窗咯，冇露過窗喺度咯。咁如果你唔想要床咧，我哋都可以設計榻榻米，會嚇都 OK。咁我哋再睇榻榻米個效果就會靚啲，靚好多，係大好多，個空間就係大好多。我哋再睇第二個客房，第二個客房我頭先講咗，其實可以搞埋個衣帽間啊，係嘛？可以搞衣帽間，即係話你剝咗嘅話，可以搞翻衣帽間，或者可以唔剝喺入邊直接搞個衣帽間都 OK。係我哋設計企呢個房好似係又去辦公房，又去擺3個衣帽間，我見到。咁我哋呢個咪衣櫃咯。咁我哋呢個房咧係內有乾坤啊！你見到未？你有冇發覺咩問題？唔知你講下。第一個咧，咁我哋呢個房咧，你入去咧，譬如話你親啲朋友過嚟啊，你入去你唔知道個情況下咧，就係一個普通嘅書房，係咪啊？一個書櫃啦，係咪啊？你坐喺度辦公咧就係咁樣，好似好簡單咁樣。其實咧，我哋呢一邊咧。嗱，呢一副咧係一張床嚟嘅。即係可以拉落嚟伸縮嗰種，係可以隱藏嘅。隱藏床咯，可以收縮床，即係你平時朋友多嘅情況下，你可以放低，跟住平時喺度玩啊，過嚟探親啊，或者點樣啊，你屋企人啊都可以放低張床，咁係一個房間噶啦，又有埋衣櫃。又有埋床，有床同埋衣櫃，有。你平時冇咁多人嘅情況下咧，我就縮翻上去。即係我收縮翻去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俾你辦公啊，或者睇書啊，咁你就會好闊。即係企呢個房咧，就可以當客房。你唔瞓覺咧，就將呢個床收縮晒，就係呢個位置收縮上去。咁我呢度又可以辦公啊，又可以工作啊，咪打機都得嘅，放個電腦都得嘅，睇下自己。內有全坑咯，都係嗰句咯。係啊，多功能房。多功能房嗱，我哋睇下主人房。主人房都係嗱，呢度咧，我哋設計咗個投影係嘛？因為呢個位置咧，我哋
經業主溝通啊，同業主溝通，因為佢咧就係個人咧就係比較中意晚上睇下電影啊，即係靜靜地睇下電影啊，係咪啊？啱嘅。呢個位咧又想有個梳妝台，佢又唔想喺呢度裝電視，咁裝電視咧好似啲佢又感覺好似啲傳統酒店咁樣，咁唔得。咁個效果咧，咁佢又覺得平時佢過嚟呢邊住酒店都係咁樣嘛，你個床尾就係一個電視係咪啊？係啊。你感覺咧就係有平時你開電視又講啫就好睇啫，唔開電視嘅情況下咧你又冇咁好睇啊嘛哦。咁咪缺乏。咁佢咧就要求我哋諗辦法，整一個影音啊觀影模式俾佢啊，睇電影嘅又可以睇大片嘅。嗱，咁我哋喺呢邊咧，因為呢個位做咩有埲牆咧？其實佢唔係埲牆，係衣櫃嚟嘅。係衣櫃嚟嘅。我記得係衣櫃嚟嘅。呢個衣櫃咧，咁啱先都講咗啦，呢個衣櫃係贈送嘅，係開發商送嘅。贈送嚇，贈送咁樣咧，呢個衣櫃咧你可以保留唔剝嘅。唔剝嘅。咁我哋喺呢度咧加翻一個投影機。投影機咯。咁呢邊咧就有一個嗱。呢邊咧就因為呢個位置比較闊啊嘛，沙發位，係擺喺沙發位。咁平時坐住喺呢度，嗱咁樣望住呢個景，都幾好下喎。睇下電影，係咪好舒服咧？即係佢呢間房可以喺一房多用咯，一房多用咯，即係一房多用咯。即係嗰個位又可以掛得比較大嘅，又可以伸縮上去。咁你唔睇，平時唔睇啊，你個投影可以縮上去啊嘛。都幾好下，我覺得。唔錯，反正你享受型啊，呢個房間係呢個喺一房都用，我記得係覺得唔錯。嗰啲背景牆啊，嗰啲都係長期化噶啦，都唔錯。嗱好啦，我哋講到咁多咧，我哋都要兜翻呢個廳我睇，因為我好中意企呢個一幅過，你睇鞋櫃、餐邊櫃，我真係覺得 OK， 真係唔錯，好大氣。即係如果我唔話你知，我呢套房係幾大面積，好多人認為。係咪起到100幾200方啊？因為有呢個感覺，係嘛？我同你講，你呢個位置，你平時睇呢度睇電視，你坐喺呢個邊，咁樣一拍個視頻俾朋友親戚睇，人哋都唔知你住幾大嘅房，因為你呢埲牆起碼都6、7米，係咪啊？咁你右邊咧啲房咧可以做到一間背景牆咁大嘅，啱嘅。係好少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咗咁多，就係企呢套房咧，採開發生原封不動嘅結構，我哋淨係幫佢做個全屋定製，唔封窗嘅。咁連天花都唔吊嘅，淨係佢加到2盞燈啦。天花都唔吊，呢個原裝入牆咧。即係原裝入牆，連埋瓷磚都唔使換嘅。佢就係然後嗰個大露台就通鋪啲瓷磚，呢啲瓷磚咧最好係跟翻開發商買就得噶啦。你如果再喺出面揾咧，係99%係好難揾嘅，就係所以真係要裝修街景嘅情況下，4期咧，你一定要提前係揾開發商嘅物業，咪或者揾開發商嘅工程部問佢有冇瓷磚。你如果係上通鋪咧，一定要先2樓，因為到時一收咗樓咧，係好多客戶要統一裝修，我驚呢瓷磚佢係分批次。唔同色噶嘛，就係所以情況下咧，我建議咧，真係要裝修咧，真係覺得要提前1到3、4個月之前咧，要先搞好呢啲瑣碎嗰啲好細節嘅嘢，係嘛？即係提前去諗好，去佈局好間屋。係啊，你想入住快嘅，咁你就提前去諗咯，因為佢有依家嚟交樓時間都有啲時間嘛，都仲有少少時間啊。嗱好啦，有時間就。喺呢一點咧，你如果真係你唔得閒嘅情況下咧，你可以 call 老蕭，老蕭可以幫你提前去揾到開發商、工程部、物業部問佢你有冇4期呢啲裝修嗰啲瓷磚啊？咩回原咩回啊？我要提前2樓啊，咪或者做咩呢點你可以揾老蕭，老蕭可以100%幫你做得到。呢一點老蕭係專業㗎啦，係專業嘅。你中樓搞咁多都係全部啲專女提前訂嘅，有啲人仲訂唔到添嘛，仲人都問我冇，但我唔會賺你錢啊，開發商幾錢係幾錢啊。呢個係方便大家啫，係方便大家嘅。咁咧都係嗰句，到時咧你可以揾老蕭免費驗樓收樓出 VR 圖出平面圖啊。呢一集咧我哋大概都係講到街景4期89方同埋105方嘅戶型。係一樣啊，就係面積大細嘅問題，佈局嘅問題啊。咁呢集先到呢先，下一集我哋再拍多一集街景，係揼到廚房啊，帶埋中島台嘅，好嘛？下一集咧，我哋會未改
係將個未改啦，佈局再改翻一個另外一種風格，或者可以有天花都改到啊！我另哋外一種味道，係啦，你可以參考。好呢集先啦先，下集見，拜拜。拜拜。